你有冇試過俾鬼壓啊？半夜醒咗之後，全身係覺得咧係喐唔到㗎，個心口咧好似有個大石咁壓住，連呼吸咧都係唔順氣。通常咧都係啲鬼魂啊喺度整蠱做怪，又或者啲祖先向我哋一啲求救嘅信號。當人瞓着咗嘅時候，我哋嘅氣息咧係特別弱，好容易俾外界嘅陰氣去侵襲。有個民間小法，喺呢個危急之下，你可以試下。第一招就咬舌尖，舌尖嘅血氣咧陽能克陰，用少少力去咬，呢個痛楚同埋陽氣咧可以衝破呢個陰氣嘅束縛。第二招咧，我哋就閉氣閉到最盡嘅時候，然後咧就用力。借助呢個陽氣爆發咧，擺脫呢個無形嘅壓力，跟住咧就係念呢個咒語，六壬先師在此驅邪出外，最好咧就能夠嗌出聲。我哋借助呢個道法去驅散呢啲陰氣同埋邪氣。如果呢個俾鬼壓嘅情況有持續，可以請一條辟邪嘅護身符，提升個人嘅氣魄。記得分享同埋留言護身符，老師會協助大家。